大家好，我係進城地產嘅 Mike。咁今日咧帶大家嚟到呢個碧堤半島嘅5座 E 單位。咁啊，實用面積咧，我哋575尺，屋苑裏面最大嘅兩房單位嚟嘅。咁我哋而家入屋睇下先。咁啊，入到嚟咧，我哋會有個細細嘅玄關位咁，通常鞋櫃都擺呢邊嘅。咁步入飯廳嘅位置啦，我哋睇下廚房先。咁啊，好標準嘅三件頭啦，大緊處嚟嘅。咁喺個廚房一出咧，睇翻嗰個寬闊客廳啦，將近200尺嘅。有啲儲物櫃啦，左右都有做到嘅，加個4人餐桌，咁就一路步出個大廳咧，我哋去翻個露台嘅位置啦。露台咧就東南方嘅，遠眺翻汀九嗰邊海景啦，咁亦都望到其他屋苑嘅內園嘅。我哋入翻屋咧就去埋個主人房睇先。咁啊，2間房啦，先睇主人房。咁標準咧3件頭都有齊噶啦。衣櫃床咁亦都做咗好多櫃啦，望埋間細房，咁最尾係浴室啦，浴室非常之寬闊，亦都係名次設計嘅。再望埋最後個廳啦。好，好高興帶大家參觀呢個碧堤半島啦。咁其實揀碧堤咧，好多時都係我哋荃灣區嘅居民入翻嚟嘅啦，希望買到寬闊一啲同埋有廳出露台嘅單位嘅。咁大家睇完呢個單位有興趣嘅話，聯絡翻我，我係阿 Mike，電話66814646，66814646，多謝大家。